頭痛，唔想見到啲舊嘢。日日都影。係啦，睇見就悶啦，係嘛？佢就嚟可以成個拳頭擺入口。得佢咁啦，我明日嗰個 Vegas 做嘢，我出咗張機票同你一齊去係嘛？佢哋要咁快就打工仔先？係咪今日想見多你幾面啊嘛？今日呢個禮拜大結局。做咩？哇！西裝茶中。好啊，做嘢唔開心，啲客激親你啊？冇嘢喎。呢排多啲嘢做嘅唔會啲啫，你唔好亂第一諗個結果。咁啊係，你不嬲有嘢唔開心都會同我講嘅。我聽朝瞓醒打俾你。咁早唞，幫我問下未同我哥，話我遲啲揾佢哋食飯。得埋場戲。